日呢，我就想講呢一本係我有意識開始認真睇書之後第一本睇嘅作品，亦都係我 so far 最中意嘅一個作品啦，就係呢一個香水。佢英文名呢叫做 Perfume: The Story of a Murderer。而佢呢一位作者 Patrick Suskind 咧，其實係我睇完呢一個作品之後啦，我係有去睇埋佢其他嘅作品嘅 ，which 我都係好中意嘅。我會話佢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作家啦。但係呢一個作品一定係 Top 3入邊一定係攞第一嘅作品。有啲出貓嘅就係 The Song of Achilles， 佢都係我最中意作品啊嘛。咁但係因為嗰個咧我係睇英文嘅，而呢一個咧我睇中文，咁所以中文書入邊咧我會將佢排第一，英文書咧就係 The Song of Achilles 排第一。咁我就介紹一下呢本書先啦。應該有好多人都係因為知道有套戲所以先知道有本書啦。咁我都係嘅，但係我係買咗本書翻嚟之後，我睇完本書先至第一次正式咁睇成套戲啦。咁所以咧，我覺得睇戲嘅時候咧，有好多嘢同我 expect 嘅唔一樣嘅。即係雖然話晒其實套戲佢都只係改編啦，而唔係呢一本書完整咁 present 晒出嚟啦。咁但係我會覺得套戲演員啊、costume 啊、set 啊、props 啊呢啲嘢全部都好靚好啦，只係某一啲情節上我有少少失望嘅。不過都係嗰句啦，佢只係一個改編而唔係一個要完整拍晒出嚟，咁就明白嘅。不過總之我就係覺得本書令到主角嘅性格係更加突出，你更加叫做理解到點解佢會做所有嘅嘢，就係咁啦。咁我就講下呢本書係講咩先。顧名思義香水啦，佢就係講一個男仔叫葛勞月，佢係一個魚市場好窮嘅地方出世嘅，一出世咧已經間接性地害死咗佢阿媽噶啦。咁佢大個咗冇耐就發現佢自己就係一個嗅覺天賦好強嘅一個男仔。咁 by the time goes on， 佢就去咗唔同嘅地方，然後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嘢，去到最後佢要去整一支香水，係能夠得到所有人嘅喜愛嘅香水，呢個世界上最完美嘅香水。基本上咧就係呢本書嘅故事內容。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呢一個男仔佢呢一生嘅故事啦。咁咧就講下到底我中意呢本書嘅乜嘢啦。其實基本上所有嘢我都中意噶啦。Anyway， 第一我好中意佢時間線好清楚。如果有睇到我講關於我對挪威的森林嘅感想嘅話咧，其實就會知道我好唔中意睇一啲時間線好跳脫嘅嘢啦。而佢咧其實就係由佢 BB 仔出世去到大個咗啲，再大個咗啲，青少年啊，blah blah blah 咁樣去嘅。咁所以時間線嚟講，其實佢係非常之清晰嘅。然後第二樣嘢咧就係佢用好多好負面嘅詞語去形容主角，佢係基本上用盡所有嘅嘢去形容主角有幾咁渺小啦，幾咁頑強啦，係我諗到佢係直情誇張到講到佢係好似一隻曱甴咁樣咁頑強咁生活啦。但係佢 throw 佢用咁多咁負面嘅詞語去形容主角嘅時候，你唔會覺得佢係唔尊重主角，或者係佢係好討厭呢一個角色嘅。因為有一啲作品係你會睇得出個作者根本就唔中意呢一個角色，所以佢先特登將佢寫成咁樣嘅情況下，其實我覺得讀者都唔會中意呢一個角色咯。而佢係冇令我有呢一個嘅感受嘅。咁跟住呢，我就講下我冇咁中意嘅位啦。as I said， 我乜都中，即係我基本上全部都中意噶嘛。咁所以有少少雞蛋裏挑骨頭嘅感覺啦。就係其實喺山洞嘅時候呢，佢呢一段我覺得我睇到有啲費神嘅，即係我明點解佢咁着重去描寫呢一個部分啦。但係我睇完之後我都係覺得我用咗好多嘅心機或者精力去先至睇完嗰一段咯。不過都係嗰句啦，我覺得佢係有原因嘅，咁所以其實佢只係我冇咁中意咯。但係我絕對唔會覺得佢係一個缺點咁樣咯。就係咁啦。跟住我哋咧就講最中意嘅嘢啦。咁 as I say 喺我眼中咧，呢本書係接近冇缺點嘅，就係所以我係非常之多我好中意佢嘅嘢嘅。我睇我嘅貓字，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好中意佢嘅文筆。咁但係呢樣嘢咧係有待考察，就係因為咧
我睇完呢本書之後啦，我超級中意所有嘢咁滯啦，咁所以我就去咗睇呢一位作家嘅其他作品。咁咧，我係睇咗夏先生的故事同埋鴿子。夏先生的故事又係非常之好睇嗱。如果我要呢3本咧，我要 rank 嘅話咧，香水第一，夏先生的故事第2，然後鴿子第3。不過3本我都係非常喜歡嘅。夏先生的故事同埋鴿子咧，我都係有睇到中文嘅。佢哋兩個就係另外一位譯者所譯噶啦，就同香水唔同。我就會覺得佢嗰個文筆嘅 style 有少少唔同啦。咁我就再去睇埋英文版嘅香水，我冇睇晒成本，有睇咗一部分，我就會覺得好似咁樣比嘅話咧，佢咧嘅文筆就會好似特別 fancy 少少。咁所以我唔知道佢本身德文係點啦，話晒我都無從考究佢德文嘅版本係點樣，我未有咁大嘅能耐可以睇到德文書，咁所以非常之可惜。但係我其實夏先生的故事佢入邊當中嘅文字寫法我都係非常之喜歡嘅。我覺得 Pigeon 佢係一個好總之又係有排講唔完嘅係。Anyway， 所以in general 其實我都幾中意佢呢一個各種文筆嘅寫嘢嘅手法嘅。咁第二咧，我就係好中意呢一本書入邊角色嘅因果關係啦。基本上所有照顧過主角嘅人咧，都係會有相應嘅結局啦。喺套戲入邊係全部都有晒好差結，咁但係一本書係有少少唔同。咁所以咧，3秒之後咧我就劇透啦。3、2、1。喺本書入邊咧，首先第一位照顧者嗰一位太太咧，將佢賣去皮革廠嘅嗰位太太啦。因為其實當時嘅皮革廠就係一個致命率好高嘅工作地方，基本上就會冇人要嘅小朋友啊、流浪漢或者所謂嘅社會渣滓就會去做嗰啲腐蝕性或者好容易會死嘅工作啦，因為嗰啲藥水啊咁樣啦。咁呢位太太知道嘅，但係佢都顧唔上咁多。佢最主要就係佢為咗佢最後唔好俾其他人騷擾，好 private 嘅死亡做準備啦。咁而呢一位太太結局咧，其實就係佢本身就係諗住做到70歲就退休，然後攞翻佢啲強積金，就係即係佢喺做嘢嘅時候一路有將啲錢交俾一個人，然後咧嗰個人就去到佢退休嘅時候就強積金制度咁樣俾翻啲錢佢啦，類似。點知去到佢70歲嘅時候咧，就開始打仗啦，呢樣嗰樣咁樣啦，社會動盪啦，咁所以咧嗰個人破咗產，令到佢自己都破咗產，然後各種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佢最後係 end up 喺自己最唔想發生嘅情況下，就係佢喺間大醫院同其他50個人一齊逼喺個大廳度，然後最後佢到過咗身之後，同其他人一齊被包喺一塊布入邊抌去亂葬崗度。咁所以呢一啲嘅因果關係就係非常之中意噶啦。咁跟住仲有另一個咧，就係喺戲入邊冇提及到嘅。喺戲入邊咧係講佢離開咗個山窿之後咧，就遇到公爵個女，跟住佢就聞到佢陣味，然後就跟住佢入城啦。咁但係其實喺本書入邊咧，離開咗山窿之後咧，係有另一個小小嘅旅程嘅，就係佢俾一啲村民見到啦，然後佢呢一個，因為你諗下，佢喺個山窿度住咗7年，佢落山咧，其實佢本身都唔想落山嘅，佢諗住佢就算喺嗰度死咗都冇乜所謂嘅。咁但係佢落山嘅原因係因為佢喺座山上邊，佢發現自己係冇辦法聞到自己身上嘅味，佢係一個冇味嘅人，咁所以佢就覺得呢一個完全顛覆咗佢對世界嘅認知啦。因為對於佢嚟講，所有存在嘅嘢都係有氣味嘅，但係佢自己確實存在，但係佢係一個冇氣味嘅，而呢一樣嘢係顛覆咗佢對呢個世界嘅諗法啦。咁所以佢就落山啦，佢會去尋找佢嘅味咁樣樣啦。當佢呢一個長頭髮啊、長指甲嘅人，即係呢一個咁嘅 image 嘅人出現咗，被傳入到去當地嘅一個偽科學家，亦都係一位貴族嘅耳中入邊咧。因為佢當時就係提倡緊一個科學理論，就係話你人咧就會吸收到由呢個地面所嘅有害物質嘅，咁你需要咧入去一部機入邊，或者係做一啲嘢咧，你先至可以去除到身入邊嘅呢啲毒素嘅。咁喺佢眼中咧，主角呢一個啱啱出山嘅樣咧，就係最完美，俾大家睇做示範嘅一個人啦。咁所以佢就邀請咗主角
閣樓月去佢屋企，然後就幫佢打扮。咁總之咧，最後貴族咧係有靠佢得到好多 profit 嘅，亦都諗住即係全國演講啦。而同時咧，其實閣樓月咧，佢亦都係喺呢一個地方咧，佢整咗2支香水，一支就係臭臭地㗎啦，而另一支咧就係清淡啲嘅，佢就放咗呢個嘅麝貓香、雪松木、麝香、龍涎香等等嘅香料啦。咁我個人咧，我係上網有睇到類似咁樣嘅香味嘅香水，我係想去買嘅，不過都幾貴下。anyway， 咁跟住之後咧，另一個咧就係一個即係非常之人嘅香水啦。當佢整完呢2支香水，佢噴完之後，佢行街嘅時候，佢發現以前啲人係好似見唔到佢嘅存在，然後係即係好似俾佢撞到，好似呢度有個人嘅咁樣啦。但係當佢滴完呢2種香水，是但一種係新嘅時候，啲人就開始 aware 到佢嘅存在，而呢一樣嘢帶到佢需要嘅感覺俾佢。咁所以咧，過咗一排之後咧，佢就又靜靜雞咁離開咗呢一個地方，就去咗呢本書最後嘅destination 啦，就係亦都係佢哋講嘅香水之都啦，叫做格拉斯城。而呢一位貴族嘅結果咧，其實我覺得唔差㗎，就係講佢又係繼續揾到好多錢啦，繼續有好多人相信並且推崇佢呢一套嘅偽科學理論啦。跟住去到最後，佢係因為想模仿主角達成爬到上山頂嘅呢一樣嘢，所以佢先至失咗蹤嘅啫。咁所以我覺得佢嘅結局其實真係唔差嘅喎，大佬，真心。咁所以我會覺得唔係所有接觸到佢嘅人都會行衰運咯，而係你做咗啲咩，你就會承受到啲咩嘢翻嚟咯。即係一講忍唔住講好耐。第3就係其實我好中意主角動機嘅純粹。其實對於佢嚟講，佢由一出世開始，佢嘅世界就係由氣味所建構而成嘅。而佢由細到大都冇學習過善與惡、對與錯、好與壞、人性、道德等等嘅觀念嘅時候，佢做出呢啲嘢其實一啲都唔出奇嘅，因為根本就冇人教過佢。而去到佢落咗山之後咧，俾嗰個偽科學家貴族收養咗一段，其實我都好中意，就係對於佢嚟講，其實人哋願意相信佢，尊稱佢為閣樓月先生，佢覺得唔係因為佢呢個人，而係因為佢所調製咗嘅香水令到人哋能夠相信佢，所以佢先至能夠做到閣樓月先生，而唔係一個大家認為嘅一隻虱。喺去到故事嘅後邊啦，佢因為殺害咗太多嘅少女而被行刑嘅時候咧，佢亦都完成咗調製嗰一支終極嘅香水啊嘛。佢喺行刑嘅時候，佢滴咗滴香水，然後所有人都聞到啦，大家就開始愛上佢、仰慕佢，而大家就開始喺呢個 public 嘅地方做運動啦。然後當佢望住側邊呢一啲人嘅時候，佢呢度就話呢個時候佢內心嘅深處不由自主咁升起一股對人們嘅憎惡感，完全破壞咗勝利所帶嚟嘅喜悅。佢唔單止冇因為咁樣而感到絲毫嘅快樂，佢甚至連一啲滿足都有。原來佢一直以嚟所渴望嘅嘢，就係可以嘗試一下被愛嘅滋味。而而家喺功德圓滿嘅呢一刻，佢冇辦法忍受到，因為佢根本就唔愛呢一啲人，佢好憎佢哋。而佢突然間發現，佢冇辦法喺愛入邊得到滿足，佢只可以喺憎同埋被憎嘅當中得到滿足。但係因為喺呢一個時候，大家已經俾呢一個香水影響咗，癲咗咁愛佢啦，咁所以冇人會憎佢噶。去到呢個最後，當然都係中意，就係大家都視呢一個事件為一個恥辱啦，大家都當呢件事冇發生過，然後就擁咗香水廠嘅老細去做替死鬼。而佢嘅結局我都係非常之中意嘅，就係佢翻返去佢出世嘅嗰個地方，然後佢將個香水倒咗喺自己身上。咁因為佢呢一個佢一滴就已經令到周圍所有人都瘋狂愛上佢，然後仲要最後一個受害者一個貴族個女嘅阿爸呢，一開始都係非常之憎厭佢嘅，但係因為香水嘅影響而令到佢都痛哭，然後低頭嘅時候就令到佢真係覺得好冇癮啦。
總之佢就翻返去佢自己出世嗰個地方啦，嗰個 market 啦，然後佢淋晒啲香水自己度呢，啲人就去湧上去，好似喪屍咁，想食咗佢落肚。但係佢食咗佢落肚嘅原因唔係因為佢哋太肚餓，佢哋係好肚餓，但係並唔係因為肚餓，而係因為佢太愛佢啦，佢哋想擁有佢，然後將佢食咗落肚。咁所以咧 at the end 咧，佢呢一度講咧，我都係好中意嘅，就係佢話當啲人食完佢之後咧，其實大家都會覺得好尷尬嘅，大家亦都冇諗過會去到食人啦。去到最後，佢哋冇任何良心不安嘅感覺，相反，除咗個胃覺得有啲沉重之外，心情覺得好輕鬆，因為對於佢哋嚟講，佢哋係第一次因為愛而做出某一件事完。哇！我真係所有呢一本書入邊嘅慾望就係咁純粹，最後達成咗呢一個結局，非常之喜歡呢一本書。咁我中意嘅嘢呢，其實大概就係咁啦。咁當然，如果要我繼續講啦，我應該仲可以再講多幾個鐘嘅，所以我就一定要而家收聲啦。咁當我中意一本書嘅時候呢，我就會中意儲唔同版本嘅呢一本書。咁所以呢一本呢，就係喺香港買嘅中文版啦。嚟到英國之後呢，就買咗英文版啦。咁呢，去盧森堡嘅時候呢，我就覺得，既然喺呢一個講德文同法文嘅國家會唔會有呢？食完意粉之後呢，就去咗隔離，咁啱有間書局喎，就去揾啦。點知就俾我揾到佢嘅德文版啦。因為其實本身咧去盧森堡嘅時候已經冇乜嘢買，我已經覺得好錫，我買唔到任何嘅手信俾自己啦。跟住點知食完飯隔離嘅書鋪有呢本書，我係中意呢本書，中意到我係想為咗佢而學德文啦。咁 obviously 最後就係學唔成啦。德文真係太難啦，所以我都好似我 Duolingo 做咗頭嗰幾個 chapter 定唔知 unit 之後咧，我就放棄咗啦。但係我係中意佢到呢個程度。如果未來有機會嘅話，都會想挑戰學下德文嘅。不過搞掂希臘文再算啦。如果係中意睇呢一套戲嘅話咧，其實我都非常之推薦睇書啦，因為我覺得睇書其實係 fill up 咗好多 blank， 有好多 detail 嘢，套戲係冇時間去提及到嘅，佢都有講啦。而其實有一樣嘢咧，我都真係唔係幾中意套戲嘅，就係我覺得套戲咧有少少將佢，即係佢本身都係一個奇怪人啦，但係將佢 portray 到佢淨係跟住，即係最後嘅嗰一段啦，淨係跟住貴族個女嘅一個跟蹤狂啦。即係雖然佢係嘅，但係我覺得喺套戲入邊冇好好咁表達到佢係因為佢嘅氣味而去跟蹤佢，而唔係因為佢其他任何外表嘅嘢。我覺得喺套戲入邊係有一種差少少嘅感覺嘅，不過即係喺本書入邊你就會好睇得出佢純粹係同任何性相關係，佢完全冇關係，佢純粹因為氣味。但係我覺得電影入邊就有少少個方向有少少奇怪咗。我覺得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作品，非常之喜歡嘅作品，大約就係咁樣嘅感覺啦，就係咁啦，完。